弟兄姊妹平安。代表咧香港神學院向大家問安，多謝大家嘅邀請。今日喺大家咧中間咧嚟到去見證上帝嘅說話。今日同大家選多段經文咧，係大家咧好熟悉嘅經文，馬太福音第25章14至30節。你咪即係講咩啊？即係咧就係講耶穌有一個嘅比喻，將佢一個主人嘅家業咧分俾佢嘅僕人，一個分5,000。一個分2,000，一個分1,000，大家應該好熟嘅呢個係嘛？呢個比喻呢個比喻係好熟嘅。好多人都好期望咧去認識、去明白咧耶穌講嘅好多比喻。今日想同大家咧從一個咧比較嶄新啲唔同嘅角度咧嚟到去睇呢個比喻。呢個比喻理解一個比喻有咩嘅特點嘅咧？咁樣比喻咧好多時咧中間咧有一啲咧令人出奇嘅要點嘅。當你聽呢個比喻嘅時候，理應咧聽到咧，咦咁奇怪嘅你咁樣講。如果你聽到咧嗰個位咧，就係其中一個咧，耶穌喺呢個比喻上面咧，想你捉到、聽到、反思嘅位。當然啦，我哋聽咗好多次呢啲比喻咧，你仲覺唔覺得出奇㗎？唔一定覺得出奇係嘛？呢段經文究竟講啲乜嘢咧？咁樣呢個經文咧講咧，天國好比一個人咧要去外國去，係嘛？就叫咗佢嘅僕人嚟，將佢嘅家業分俾佢哋啦，按住各人嘅才幹俾佢哋銀子，一個給5,000，一個給2,000，一個給1,000，就去外國啦。當時嘅人咧，聽耶穌講啲比喻，講到呢一度咧，應該就 O 咗嘴噶啦。你話有咩咁特別啊？我都識背啦。咁樣5,000即係幾多錢？5,000即係幾多錢？5,000好少啫，而家5,000蚊好少。當然你知道當時嘅5,000對翻今日嘅幣值大概係幾多咧？咁樣有好多唔同嘅學者做好多唔同嘅估計。我用一個比較寬鬆啲，即係比較樂觀啲嘅估計，估大少少吓。即係當然可能有啲係估細少少。如果比較寬鬆啲嘅估計咧，呢個5,000大概可能係等於今日港幣1,000萬到啦。哇！我點解見到佢哋姊妹都一個俾1,000萬，所以當時嘅人聽到係呆咗。呢個主人竟然咩啊？將咁多嘅錢分俾佢嘅僕人，係嘛？分俾呢個僕人，一個分1,000萬，一個分咩啊？400萬，最少嗰個都咧200萬。即係如果今日耶穌同廣平嘅弟兄姊妹講，今日咧我要分俾大家一個1,000萬，一個400萬。一個200萬咁樣，哇！我相信咧應該坐滿晒噶啦，好快就要開多2堂噶啦咁樣。當然，我哋同當日嘅聽眾都知道，耶穌講呢個係一個咩啊？比喻係啦，唔係真係講真係俾咁嘅錢嚟。不過你聽到點啊？哇！聽到都開心啊！即係一個咁得意、咁有趣、咁令人吸引嘅一個比喻。你有冇諗過上帝要交咁大筆數俾你啊？上帝有交咁大筆數俾你啊！當然，咁呢筆數係咩嚟嘅咧？呢邊銀紙呢個5,000、2,000、1,000係咩嚟嘅咧？歷代有好多唔同嘅解釋，大家最熟嘅呢個5,000、2,000、1,000係咩嚟噶？恩賜，冇錯啦！上帝咧將好多嘅恩賜去交俾我哋。呢個嘅理解咧，大體咧係借用咗保羅嘅理解嘅，因為咧講得最多關於恩賜咧，大家應該知係咩啊？保羅嘅書信啦，係咪？保羅書信講好多上帝將佢對好多聖靈嘅恩賜咧，去賜俾我哋。有使徒啊，有先知啊，有傳福音的教師啊，各方面嘅嘢。固然呢個係其中一個上帝會賜俾我哋嘅。不過喺呢一度係咪講緊嗰啲咧？咁樣，因為喺福音書，喺馬太福音書有冇提過恩賜啊？你認真睇咧，就真係冇提過。耶穌冇提過恩賜，咁唔等於就唔係。不過會唔會耶穌想講嘅唔淨止係恩賜，仲有第二啲嘢咧？係啲乜嘢嚟嘅咧？呢個5,000、2,000、1,000。第二個近代好常用嘅解釋咧係資源。資源，上帝咧將好多嘅資源咧賜過俾我哋，可能係我哋嘅才能係我哋嘅資源啦，你嘅人物係你嘅資源啦，係嘛？你識嘅唔同嘅人，你擁有嘅財物。資產係你嘅資源啦，上帝將好多呢啲嘅資源咧賜過俾我哋，讓我哋咧嚟到侍奉佢。呢個咧今日我哋會用嘅一個嘅理解。不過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咧從
經文多一層嘅角度嚟到去理解。天國好比一個人要往外國去，叫佢個僕人嚟將佢嘅家業賜過俾佢哋。經文咧冇，呢度 PowerPoint 你冇打出嗰個家業。咩叫家業啊？咩叫家業啊？如果今日講一個有錢人要將佢嘅家業分俾佢屋企人啦，去走啦，要分俾屋企人，你會想象呢啲家業包括啲咩？係咪淨係錢？唔係啦，仲有啲咩啊？股票，仲有咧物業，仲有咧。如果係有錢人，佢應該仲會做咩？生意係嘛？可能有鋪係嘛？各樣好多好多嘢嘅。一個有錢人即係如果要將佢嘅家業分俾屋企人，好多嘢嘅。呢啲家業係咩嚟噶？係咩嚟噶？當然啦，用數字幾多錢係一個代表嚟嘅啫。家業係咩啊？你可以想象一個人臨走嘅時候，佢嘅家業就係佢喺地上一生花佢嘅努力係嘛，所積蓄賺取翻嚟嘅嘢係嘛？呢個就係佢嘅家業，佢所擁有嘅嘢。佢一生喺地上幾十年嘅勞碌投上去嘅氣力，各樣嘅心思投資落去，做到得到屬於佢嘅嘢，獲取到嘅嘢，呢個係佢嘅家業。所以到佢走嘅時候，佢要將佢擁有嘅嘢咧分俾佢屋企人。天國好比一個主人，一個人要去外國去將佢嘅僕人嚟，大家會知道呢個係講緊一個比喻咧，就係耶穌就嚟要離開世界啦，要離開佢嘅門徒啦，所以講呢個比喻。所以呢個天國好比一個人要去外國去，呢個人係指耶穌，係咪？耶穌要將佢嘅家業分俾人啦。耶穌有咩家業啊？耶穌有幾多層樓啊？一層都冇，係咪？耶穌有幾多錢啊？冇幾多錢。咁耶穌分啲咩家業俾佢嘅人？耶穌擁有啲咩？耶穌喺地上一生勞碌賺取得到嘅係啲咩嚟噶？嗰啲係佢嘅家業，係啲咩嚟噶？你可以想象到耶穌一生勞碌喺地上傳福音，係咪？帶好多人去相信佢自己。喺馬太福音點樣講呢？馬太福音一開始嘅時候，第4章就咁樣講：從那時候，耶穌就傳起道來說，天國近了，你們應當悔改。於是耶穌走遍加利利，喺各會堂教訓人，傳天國嘅福音，醫治百姓各樣嘅病症。你都理解耶穌一生就係做呢啲嘢，係咪？佢話傳天國近了啦，就係期望嘅佢聽到呢個聽到佢信息嘅人能夠咧悔改歸入天國，係咪？回轉翻去上帝嗰度，佢得到嘅係啲咩啊？得到嘅係一班願意悔改跟隨佢進入天國嘅人，呢個係佢嘅家業。仲有咧，除咗一班人之外，佢喺地上一生講咗好多嘅教導信息，係嘛？呢啲你可以話佢嘅家業，佢所同大家所教導嘅事情，我哋喺4福音裏邊咧睇到嘅佢嘅教導。耶穌所講嘅係呢啲家業，佢要將呢啲家業去交俾佢嘅門徒。而家耶穌，所以當呢度講天國好比一個人要去外國嘅時候，耶穌而家去到佢生命最後嘅時刻，佢準備要釘十架復活升天啦。佢講呢個比喻，佢話要將佢建立起嘅天國家業交俾佢嘅門徒啦。如果呢啲天國家業按頭先嘅理解，就係佢喺天國係喺地上所傳講嘅福音，所建立好多嘅工作，所建立咧得救好多嘅群體。佢哋要將呢啲交俾佢嘅門徒繼續打理，期望繼續影響更多嘅人，期望繼續叫更多嘅人咧悔改進入天國。所以當佢話要將佢按佢哋嘅才幹給佢哋銀子，一個俾1000萬，一個俾400萬，一個俾200萬嘅時候，唔一定係指賜俾我哋嘅恩賜或者資源，更可能嘅呢幾百萬係耶穌俾我哋，要我哋去侍奉，擺上我哋嘅時間心機去服侍嘅群體同埋工作。放喺今日嘅處境嚟講，耶穌要俾我哋嘅家業係啲咩？如果你係帶緊一個團契，你帶緊一個小組，你有冇諗過嗰啲嘅人係耶穌嘅家業？
你教緊主日學你所準備嘅材料，嗰班主日學生聽你嘅教導，呢啲係耶穌嘅家業。你出去傳福音嘅工作，你帶到翻嚟，相信耶穌、認識耶穌嘅人，嗰啲係耶穌嘅家業。當我哋咁樣睇嘅時候，我哋知道呢啲耶穌所賜俾我哋嘅，唔係俾我哋享用嘅各樣嘅資源，係要我哋擺上我哋嘅心機去承擔佢嘅家業，負擔去參與呢個侍奉，去牧養一啲嘅人，呢個係耶穌嘅家業。負責呢啲工作困唔困難啊？有時都好困難，係嘛？好難搞。有時你會發現花咗好多功夫都唔見效。人嘅工作就係咁多問題嘅，係咪？甚至有時我哋諗，我負責呢個小組，小貓幾隻，係嘛？多咗又唔覺，少咗咧都冇人知。但係喺耶穌眼中，呢幾個委託俾你同我嘅人，喺耶穌眼中係佢嘅家業。按呢度嘅數字所講，係價值連城。喺耶穌眼中睇佢哋係值200萬、400萬，甚至1000萬。如果上帝今日再將佢嘅家業委託俾你同我哋願唔願意承擔？呢個比喻跟住咧講咧，呢3個僕人跟住點樣做，係嘛？我相信大家都熟悉。嗰個領5000嘅就去做買賣，另外賺咗5000啦。嗰個領2000嘅照樣另外就賺咗2000啦。但係咧有一個領1000嘅掘開地，把主人嘅銀子咧賣咗去。當時嘅聽眾頭先喺有一個位聽完好出奇，O 晒嘴咧。聽到呢度就第二個位 O 咗嘴啦。點解啊？嗰個領1000嘅即係幾多啊？200萬，攞200萬嗰個做咩話？掘開地賣咗佢。今日你攞200萬，你會唔會掘個窿賣咗佢？你連擺喺屋企床下底你都唔敢啊，係咪？所以 O 晒咗。點解啊？你攞住咁大嚿錢，你掘個窿埋咗佢，係嘛？你同我會唔會咁做啊？應該唔會啊。不過如果個個都唔會咁做，耶穌就唔使講呢個比喻啦。耶穌講呢個比喻主要就係講呢個人，係咪？換句話講，原來有唔少人會將耶穌所俾佢嘅家業賣咗去。可能你同我咧曾經都賣過。點解咧？如果你知道上帝分俾你嘅1000萬、400萬、200萬，唔係俾你我享用嘅資源，而係咩啊？佢嘅家業委託俾我同你嚟到去侍奉，嚟到去牧養嘅人。如果有得揀，你想上帝委託多啲俾你定係少啲啊？200萬多唔多？好多啦，係嘛？哇！上帝唔好咁多啦，即係我呢啲 small potato， 你俾20萬，唔好2萬夠啦，2萬夠，即係我做啲小嘢嘅啫。你委託咁多俾我唔制，搞唔掂，你驚唔驚啊？咁你明唔明點解呢個僕人賣咗佢？嗰啲唔係享用嘅資源，嗰啲係要去侍奉嘅事情。跟住嘅經文透視，我話咧大概有3個原因，點解呢個僕人會咁樣做？第一個原因咧，我話係表面原因，去怕蝕。點樣怕蝕啊？因為咧後來主人翻嚟啦，要同佢哋算賬，係咪？同佢哋算賬。咁於是咧嗰個領5000嘅咧就帶俾主人睇，我另外賺5000啦。咁主人讚佢啦。嗰個2000嘅又帶俾主人睇，主人又讚佢。嗰個領1000嘅嚟就同主人講：主人，我知道你係一個忍心嘅人。冇種嘅地方要收割，冇散嘅地方要聚斂，我就咩啊？害怕，我就驚咯，係咪？去把你嘅1000銀子埋藏喺地裏，你睇而家一個賓都點啊？好少到。佢話佢怕乜嘢啊？佢話一個主人係一個忍心嘅主人，忍心嘅意思大體咧，即係嚴厲，好嚴厲嘅主人。點嚴厲法啊？冇種嘅地方要收割，冇散嘅地方要聚斂。我哋今日咧唔係農業社會啊，所以唔係好即係講緊咩啊咁樣。用今日嘅經濟術語咧，你打工可能會容易啲明。即係你嘅老細咧，唔投放資源嘅地方，佢都希望有回報。你有冇啲咁嘅老細？
即係唔俾資源你嗰度，你都要幫我喺嗰度揾啲即係數翻嚟，刨啲數翻嚟。唔俾資源你，都期望你嗰度有回報。咁所以呢個僕人話我驚啊，點解驚啊？今次你有冇俾資源我啊？有啊，俾咗幾多啊？200萬我，咁你就一定期望咩啊？期望有回報啦。做生意係咪一定賺噶？呢個僕人驚咩啊？我做生意如果蝕咗，呢個主人一定問我咩啊？問我賠，係咪？冇投放嘅佢都要有收成吓，而家有投放咪仲不得了？所以咧，佢話我驚啊！我埋咗你嘅錢，起碼你翻嚟，我而家俾翻你一個賓都咩啊？冇少到，係咪？起碼冇少到。佢驚怕蝕，驚係好多基督徒咧唔敢侍奉上帝，唔敢承擔上帝委託俾佢嘅侍奉嘅一個原因。你驚唔驚？我哋驚做唔好上帝嘅工作，係咪？我哋驚我哋自己能力不足，承擔個工作投入咗，但係做唔理想，我哋怕即係做壞上帝嘅工作就唔好啦。所以咧，我哋要好小心，係咪？好多時都睇清咗上帝心意，係咪你嘅心意先叫我做啊？咁樣，因為如果係你嘅心意咧，我就蝕咗都唔驚啊嘛，係咪？最怕到時唔係蝕咗咪好弊咯。咁樣，所以咧好多時我哋唔敢承擔，睇定啲先。不過你估唔擔當任何侍奉或者唔敢侍奉，保持觀望態度，睇定啲先，係咪就冇蝕噶？今日你有筆錢，你唔好擺喺屋企啊！你擺喺銀行，你覺得有冇蝕啊？你都蝕啊，係嘛？蝕咩啊？蝕通脹啊！你唔喐佢，係咪就冇蝕噶？唔係噶，唔喐佢都其實都蝕緊噶。所以係咪真係坐喺度唔敢承擔，因為怕嘅原因，我哋就冇做蝕到上帝嘅工作咧？講一個例子啊！呢幅圖咧就講咩啊？摩西咩嘅場景啊？呢個係喺何烈山荊棘火，係嘛？咁我相信大家都熟悉。嗰度做乜嘢啊？佢見到上帝向佢喺荊棘火裏邊去發聲，去顯現，同佢講乜嘢？叫佢翻去埃及，係咪？當時摩西走咗路噶啦，去咗第二度啦。咁啊，如果佢翻去埃及，翻去埃及做咩啊？要帶喺埃及佢嘅同胞以色列人咧出埃及，哇！一個好唔容易嘅工作，因為佢翻去要面對邊個啊？法老王，係咪？人哋係皇帝，係咪？有權有勢，佢要翻去咧帶以色列人出去埃及。起初摩西制唔制啊？唔制，個原因就係咩啊？咪就係驚啦，係咪？我邊度做得嚟咧？我又冇口才，又冇呢樣，又冇嗰樣，你揾第二個啦，你唔好叫我去做啦。上帝想委託一個工作，一個侍奉俾佢，佢驚唔敢去做。當然啦，我哋知道上帝結果多番鼓勵，係嘛？威逼利誘咁滯啦吓，咁啊，所以結果咧，最終摩西肯去。摩西翻去係咪一入去見到法老，同法老講我要帶以色列人出去啊？法老就即刻岌頭好啦，咁你帶佢哋出去啦，係咪咁發生嘅？唔係，係點樣嘅？當然你知道唔俾啦，但係咪淨係唔俾咁簡單？摩西翻去同法老咁樣講，法老唔單止唔俾，仲要點啊？佢話我要加重以色列嘅工作，記唔記得呢個？加重佢哋而家喺度做緊苦工啊嘛，係咪？我要加重佢工作，因為你幫佢哋講說話，我要加重佢嘅工作。嗰啲以色列人知道呢個消息，走嚟同摩西講咩啊？你做乜翻嚟同法老講啲咁嘅嘢啊？你唔翻嚟咪好咯？你翻嚟咁講，我而家做咩啊？仲辛苦咗。如果時間停喺嗰一刻，摩西做好咗上帝嘅工作，定做差咗上帝嘅工作？你明唔明啊？做好咗定做差咗？做差咗，仲令嗰啲人辛苦咗，係咪？我諗住做好噶啦，係咪？幫佢哋啦，帶佢哋離開埃及，行上帝嘅工作，仲衰咗，情況仲衰。
所以摩西隨時可以即刻放棄，但係結果摩西冇放棄，佢都同上帝投訴嘅。你做乜叫我翻嚟咧？上帝多次再鼓勵佢，你再去同法老講咧，再同法老講咧，再同法老講咧，並且有好多嘅神蹟奇事，係咪？你記得，最終先能夠咧帶到以色列人出去。從呢個角度講，上帝唔怕我哋做壞咗佢哋嘅工作，做差咗嘅工作。上帝最怕咩？我哋唔做佢嘅工作，唔敢去承擔，係咪？其實做得好唔好，究竟最終會唔會成功，唔係淨係睇我哋，真正成事嗰係邊個？上帝啊嘛，係咪？佢有佢嘅時間，佢有佢嘅能力工作，我哋放膽去承擔上帝委託就得。呢個係第一個。所以今日如果上帝再一次將佢嘅家業委託俾你，可能喺教會裏邊唔同嘅侍奉嘅群體，我要服侍嘅群體，或者呢個社區周圍好多需要被拯救挽回嘅人，上帝將呢啲委託俾你嘅話，你願唔願意承擔？當然我鼓勵大家唔好怕嘅同時咧，都同意侍奉有分難同易嘅，即係唔係心口寫個勇字就得，我做乜得噶啦，我翻嚟教會1年啫，下年去選執事都應該得噶啦，堂委都得噶啦，咁梗係唔得啦，係咪？即係侍奉係有分難易嘅，經文亦都咁樣講，佢哋係按咩啊？才幹分銀子俾佢哋啊嘛，所以如果你理解呢個才幹先係恩賜咧，其實係按你嘅恩賜才幹嚟到分，你可以承擔嘅嘢，係按你個才幹嚟到分。所以咧，你喺上帝面前有幾多裝備係影響你可以承擔幾多嘅。當然你可以好多裝備，你識好多嘢，不過你唔敢承擔。係咪？但係如果你話我其實真係裝備好少，好多嘢唔識，咁就應該點做啊？咁就好去學。所以當大家知啦，即係我喺神學院工作，好鼓勵大家你要去為自己裝備。無論今日你返教會嘅主日學，你上 YouTube 有好多唔同牧者嘅講道，係嘛？課堂你可以去聽，係咪？你都係可以去讓自己裝備更多。當然更有時間，有心志，你可以參與神學一啲嘅課程，更整全嘅裝備，讓你能夠承擔上帝嘅工作更多。到上帝話俾你聽，我要委託1000萬嘅事工俾你嘅時候，你唔會怕，係咪？好，呢個係一個第一個原因，我話咧表面原因。第二個原因咧，我之前話實際原因啦。其實呢個先係實際原因。實際原因咧，其實係安逸。咩意思咧？個主人聽到個僕人話咧，我怕你咁即係一個忍心嘅人，係咪？冇投放資源都要有回報，我怕，所以我賣咗佢俾翻你。但係主人即刻答咩啊？你真係咁怕？唔係喎，係答咩啊？你這又惡又懶嘅僕人。主人話你惡同埋懶。點解話佢又惡又懶？你既知道我冇種嘅地方要收割，就當把我嘅銀子放給兌換銀錢嘅人，可以連本帶利收回。呢句說話你既知道咧，可以係理解成一句問號句嘅問號句，即係反問句。個意思即係話你真係知道，你真係知道我係一個冇種嘅地方要收割嘅主人，即係你真係知道我係一個冇投放資源都要收取回報一個咁即係嚴厲嘅主人。如果你嘅老細啊，真係一個咁樣啊，佢交筆錢你要處理，你敢唔敢真係埋喺個地下度啊？起碼你都拎去邊啊？起碼拎去銀行收息啊嘛，係咪？個主人咪就咁樣答佢咯。如果你真係知道我係一個咁樣嘅主人，咁嚴厲，起碼都把我嘅銀紙放給咩啊？兌換銀錢啊，即係當時所講嘅銀行，係咪？起碼把銀行咧可以連本帶嚟收翻嚟，但係你點啊？只係掘個窿埋喺地。點解掘個窿埋喺地就係代表住係懶呢？當個僕人收咗個200萬，掘個窿埋喺地之後，等到主人翻嚟嗰段時間中間，呢段好長嘅時間啦，係咪？佢有咩做啊？有咩做啊？忙於啲咩啊？就係冇嘢做啦，係嘛？等到主人翻嚟咪掘翻出嚟就搞掂。整個時間冇嘢做咯。冇嘢做，所以主人話佢懶，係咪？
我哋睇今日咧，我哋對上帝嘅認識咧，好集中喺上帝係慈愛嗰一邊。但係睇呢個僕人咧，其實都係咁樣理解。佢話主人好，即係忍心，但係實際佢覺得主人係咩啊？唔介意嘅。我哋呢啲係最少嘅數，係咪？人哋嗰個1000萬、400萬，佢要忙啫。我呢啲收啲咁少嘅數，主人唔睇嘅，做唔做都冇所謂。佢以為主人係咁，係咪？所以佢先敢埋落地下噶嘛。有時今日我哋都好注重上帝係一個慈愛嘅上帝啊。覺得我啲小人物係嘛？承擔上帝嘅工作，就算唔承擔，其實上帝都唔一定介意嘅。上帝揾我哋都會同上帝講咩啊？上帝，你知我忙噶啦，係咪？你知我忙噶啦。其實你唔介意揾第二個負責噶，佢比我做得仲好啦，係咪？你不如揾佢啦。我都唔好多嘢都唔識。望翻另外嗰兩個僕人咧，好嘛？經文話咩啊？嗰個領5000，即係攞1000萬嗰個，照樣做買賣，另外賺咗1000萬。嗰個領400萬嘅又照樣賺咗400萬。經文講得好簡單，你估係咪咁簡單？今日俾1000萬你咪轉個頭就賺到1000萬噶？轉個頭唔蝕咗就已經都偷笑啦，係咪？你可以想象呢兩個僕人喺度收到錢，同主人翻嚟中間嗰段時間，你估忙唔忙啊？好忙，好大壓力，係嘛？好擔心，好多嘢做。喂，收到主人1000萬，係咪？你要賺，你真係賺得到噶。所以佢哋要做好多計劃、生意，係嘛？工作要同人哋傾，要同人哋合作。即係有時我哋侍奉最怕就係咩啊？就係合作啊嘛，我自己一個人做咪搞掂咯，係咪？但係你估做生意可唔可以啊？唔得噶嘛，佢一定要同好多人唔同嘅合作，所以好多困難佢要面對。你可以想象佢一啲都唔平順，唔係攞咗1000萬就直線上升變2000萬噶。喺個過程一定咩啊？有起有跌，係咪？最終佢能夠攞到1000萬、400萬，主人先至會話咩啊？最尾一句講咩啊？好，你這又良善又忠心嘅僕人。如果咁容易就唔係呢句說話，所以你想象佢哋係配得呢句說話，係咪？佢花好多心思嚟到去處理。今日我哋都蒙上帝嘅拯救，但係上帝唔係淨係想你同我得到拯救就停啦。佢好期望你喺天國裏邊有你嘅位置啊，有你嘅貢獻啊。佢唔期望我哋成為一個咧 hea 嘅基督徒，即係等上天堂就得啦咁。佢想你喺天國嘅裏邊揾到你嘅價值，你嘅位置，有一個地方你係你所投入、你嘅貢獻，為上帝嘅家業賺取更多嘅一個嘅位置。弟兄姊妹，你可以諗翻你今日嘅侍奉，你參與緊嘅，你揾唔揾到你喺上帝家裏邊你嘅角色同位置？揾唔揾到你嘅價值，同埋你覺得你值得貢獻嘅地方？如果你已經揾到咧，我恭喜你。可能係教主日學嘅工作，可能係做導師嘅工作，可能係出去傳福音嘅工作，可能牧養嗰一個小組嘅工作。你揾到你個價值貢獻，我恭喜你。你忠心去做，係嘛？繼續努力堅持，成為一個咧良善忠心嘅僕人。如果你未揾到嘅話，我請你今日你咁嘅話，唔怕嘅話，你喺祈禱裏邊同上帝去講，讓佢開你眼睛睇喺你嘅生命裏邊有邊啲位置，喺個教會嘅裏邊，或者喺呢個社區嘅裏邊，或者係甚至喺呢個工作、你嘅家庭裏邊，邊一個位，上帝想將嗰個家業去交俾你，想你去承擔。好，呢個咧係兩個原因，我已經同大家講咗一個表面，然後一個實際。咁仲有咩咧？經文都講完啦，係咪？咁啊，今日嘅聖經研究咧，就再讓我哋嘗試多少少角度去睇。我就話咧，有一個嘅延伸嘅原因，延伸嘅原因。延伸嘅意思咧，即係經文冇明講嘅，但係咧，佢嘅說話
用字裏邊咧，字裏行間咧暗示咗喺種入面點樣嘅形式咧，就係咧，當耶穌講呢個比喻嘅時候咧，嗰個另一千嘅嚟講，沒有種嘅地方要收割，冇散嘅地方要聚斂。講咧呢個主人係一個好嚴厲，話即係冇投放都要有收成有回報嘅一個主人嘅時候咧，嗰班聽眾聽到呢個比喻咧，或者聽到當時馬太福音講呢一個比喻嘅時候咧，佢哋會諗起唔係馬太福音前邊有另一段經文唔係咁講嘅，佢哋會諗起。當然啦，我哋而家淨係睇呢段經文就諗唔起啦。點解會諗起咧？就係裏面用嗰啲字啊，重重複複，一啲字咧，而喺另一段經文都係用呢啲字嘅，都係我哋形容個主人嘅。你聽住呢一句經文，嗰個冇另一千嘅嚟話，冇種嘅地方要收割，冇散嘅地方要聚斂，你會諗起邊一段經文嘅？睇下諗唔諗起？喺馬太福音前邊嘅地方，種、收割、散，有啲人口喐喐啦，睇你中唔中？嗰段經文好大機會，佢哋會諗起嘅咧，係呢段經文。你哋睇天上嘅飛鳥，也不咩啊？種，也不咩啊？收割，就係呢個字。也不咩啊？積蓄，其實只係聚斂嗰個字嚟。不過因為譯咗唔同，我哋就未必睇到。也不聚斂在倉裏，你們不比飛鳥貴重得多嗎？嗰度講緊邊個啊？講緊上帝係一個點樣嘅上帝啊？係咪一個好嚴厲嘅上帝啊？你冇種都要有收啊？唔係，倒翻轉啱啱係相反。上帝係一個點樣嘅上帝啊？上帝係一個咧，即使飛鳥喺冇種冇收割唔積蓄在倉裏，上帝都點啊？養活佢哋。而對人咧，上帝話你不比飛鳥貴重得多嘛？係咪？你比飛鳥貴重得多。佢哋會諗起呢段經文。當諗起呢段經文嘅時候咧，呢段經文其實講緊咩噶？大家記唔記得？呢段經文就係講緊處理憂慮嘛，係嘛？冇咁多憂慮，因為咧你哋比飛鳥貴重得多，係咪？飛鳥唔種唔收，都咧積蓄唔積蓄在倉裏咧，上帝都養活佢哋。所以呢段經文我哋好多時都用嚟咧安慰一啲好多憂慮嘅弟兄姊妹，係嘛？或者嘅朋友啊，上帝會顧念，當然係好嘅。不過呢段經文唔係淨係講呢樣嘅，呢段經文前兩句講咩嘅？我哋抽一啲節出嚟咧就 OK， 但係你連埋前兩節就唔係咁講。前兩節講咩嘅咧？6章第26節係咪喺度？6章26節，前兩節講咩噶？6章24節係講一個人不能侍奉兩個主，你們不能又侍奉神又侍奉咩啊？馬門，即係金錢。所以我告訴你們，不要為生命憂慮吃什麼喝什麼，為身體憂慮穿什麼。生命不勝於飲食嘛。呢段經文嗰個比喻講飛鳥嘅比喻，其實係講緊侍奉，又係另一段講侍奉嘅經文。不過今次講嘅侍奉嘅對象，佢哋面對嘅問題唔係因為怕，又唔係因為懶，係因為咩啊？憂慮，好多嘅憂慮啊！因為咧為生命憂慮，吃什麼喝什麼，為身體憂慮穿什麼。香港人仲要憂慮咩啊？住什麼，係啦，住喺邊度，係咪？好多憂慮，淨係因為呢啲憂慮咧，我哋已經係將我哋嘅生命好多嘅精力、時間、心機擺晒落去啦，係嘛？所以要話要侍奉上帝啊，唔係我怕，亦都唔係我懶，而係咩啊？我冇時間。我已經好多憂慮繁瑣要顧，我擺唔到出嚟去侍奉上帝。或許呢一個原因係更加對應香港人面對嘅情況，喺香港信徒面對嘅情況。但係耶穌喺個比喻裏邊就講，上帝係一個點樣嘅上帝啊？我哋唔能夠侍奉兩個主，唔能夠又侍奉上帝，又唔能夠同時又侍奉咧財利。冇錯，我哋生命有好多嘅憂慮，不過咧，佢就鼓勵我哋，你睇天上嘅飛鳥，也不種也不收，也不積蓄在倉裏，你嘅天父尚且養活佢哋，係咪？你們不比飛鳥貴重得多嘛？當然我哋人生嘅階段有好多唔同嘅情況咧，讓我哋有時候咧的確係好忙碌，要顧好多嘅事情咧，唔能夠擺上太多嘅時間嚟到侍奉。舉個例子，你
如果啱啱呢度應該冇啊，即係大學畢業出嚟翻工咁樣，喺職場裏邊，可能初幾年係點㗎？好忙㗎喎，係嘛？初適應啊，成日要 OT 咁樣㗎喎。又或者再後啲嘅時候，你屋企你有個家庭，你有 BB 啦，啱啱陀 BB 出世嗰段時間忙唔忙啊？好忙啦，係嘛？即係 BB 啱出世嘅時候，好多嘢要顧，要照顧一個初生嘅 BB。喺嗰段時間的確可能唔容易抽到好多時間嚟到承擔侍奉。又或者再後啲嘅時間，當再大啲啦，我哋嘅長一輩，我哋嘅即係長一輩嘅父母，佢哋身體開始即係多疾病啦，你要成日陪佢出入醫院啦，佢復診啦，要翻去照顧佢啦，容唔容易抽時間出嚟侍奉啊？難咗啲咯，係嘛？係啦，你又發現困難。冇錯，喺我哋嘅人生整個歷程裏邊咧，有啲階段的確係令我哋發現，哇！嗰啲時間真係唔得，嗰幾年嘅時間，我哋可能係抽唔到太多時間嚟到承擔上帝俾我哋嘅家業。係嘅，嗰啲時間唔得。不過係咪成個人生都係咁噶？係啦，又唔係嘅。冇錯，呢啲時間係出現一段嘅，一段。但係唔係由頭到尾都係咁嘅，但係好多時咧，我哋喺某一段時間停咗落嚟咧，佢慣咗係咁嘅，之後就點啊？之後就繼續係咁嘅，我哋就唔記得，忙完唔使咁忙，係啊，不過已經慣咗另一種生活啦，我哋就忘記咗，擺低咗，好似之前埋咗嘅嘢咧，都唔記得再掘翻出嚟嘅。上帝俾我哋嘅家業。聖經呼喚我哋咧去睇清楚呢個天父。呢個天父話：你哋睇天上嘅飛鳥，冇種冇收，冇積咗喺倉裏，天父都尚且養活佢。我哋比飛鳥咧貴重得多。所以去到後幾節經文點樣鼓勵我哋咧？你們要先求他的國和他的義，這些東西都加給你們。你見我呢個翻譯專登加咗個咩字啊？尋求。因為咧，我好怕咧，好多時咧。有啲弟兄姊妹讀呢個經文咧，以為嗰個求係講咩啊？祈求、祈禱，所以咧祈禱咧先祈咗啲咩啊？祈咗上帝啲嘢先，然後先祈我哋自己啲嘢就得噶啦。咁樣唔係啊？呢個經文唔係講祈禱嘅，呢個經文講尋求。因為你睇英文就知，你唱呢個詩歌咧，嗰個係咩字啊 ？Seek 係啦，尋求個意思係咩啊？尋求天國嘅價值，我哋要先追求天國價值，實踐天國嘅使命先。呢個經文話俾我哋聽，唔好為生命憂慮而退縮，唔尋求天國嘅價值，唔承擔天國嘅工作。因為咧，生命比飲食更大，天國嘅尋求比我哋嘅生活追求咧更加有價值。並且呢位天父唔係話咧咁我哋承擔天國工作咧就唔使理生活啦，唔係。佢係承諾咩啊？佢承諾呢啲生活需用都要加給你哋。你放心，以天國嘅事為念。弟兄姊妹，上帝期望將價值連城嘅家業委託俾你啊！無論嗰個係一個侍奉嘅工作，或者係一啲嘅人，咩原因成為你嘅難阻咧？如果你係怕失敗嘅話，我驚我唔識做，咁我鼓勵你好好去裝備啦，好去裝備，以致你唔會再怕。若然係話，我想享受恩典，做一個安逸啲嘅基督徒嘅話，願上帝開你眼睛睇到，上帝想你有你自己貢獻嘅地方，有你嘅價值喺天國裏邊有一個位置。若然你今日係好多嘅顧慮，生活上面有好多嘅煩擾嘅話，讓我哋一同嚟到上帝面前去信賴天父嘅供應。耶穌講呢個比喻咧，最後講咗一節，就係頭先咧，係啦，講咗呢一節。因為凡有的還要加給他，係咪啊？沒有的連他所有的也要奪過來。以前我哋睇呢個經文，你可能有個諗法，哇，點解呢個上帝咁即係殘忍噶？嗰個啲有咁多，1000萬又再多咗1000萬啦，嗰個得咁少1000再加1000，你仲要攞去俾佢嘅咧？你想象嗰啲係資源恩典咧，你就會覺得好殘忍。但係呢段經文話俾你唔係啊嘛，
嗰啲係咩嚟㗎？上帝嘅家業。呢個經文嘅意思係咩啊？嗰個願意承擔、敢於承擔，上帝就可以點啊？委託更多俾佢。嗰個唔願意承擔，收咗上帝嘅委託，係會將佢埋咗去嘅。上帝仲可唔可以委託俾佢啊？佢就唔可以嘅，唯有將原先委託俾佢都點啊？都唯有交俾另一個啦。所以願意我哋一同追求，成為一個咧能夠為上帝越嚟越承擔更多嘅天國子民。我哋一齊祈禱。阿爸父，今天你已經咧將好豐富嘅家業咧加過俾我哋，將廣平擺喺呢個地方，呢個係你嘅家業，你所珍貴、睇為價值連城嘅家業。你將呢一個家業交過俾我哋呢度坐喺度每一個嘅弟兄姊妹，你期望我哋能夠將你嘅家業繼續傳承落去，繼續叫更多嘅人嚟到認識你自己。主要所以求你激勵我哋，讓我哋每一個人喺你面前專心尋求，喺呢個家業裏邊你要我哋承擔嘅位置，無論喺裏邊還是喺外邊，甚至喺我哋嘅工作屋企嗰啲，你要加個俾我哋，讓我哋承擔嘅家業價值連城嘅工作，願意你讓我哋咧忠心去做，將我哋所有嘅憂慮、懼怕或者咧懶惰都交過俾你，你幫我哋攞開，我哋能夠咧成為一個咧最終得到你嘅稱讚、良善、忠心嘅僕人。感謝你聽我哋禱告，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名而求，阿門。請主席。